你覺得 Miss Yuen 點啊？我覺得咧，Miss Yuen 係一個好好嘅老師啦。佢好真誠咁樣教學。我覺得 Miss Yuen 係一個好好嘅老師，一個好好嘅人。我咧，我覺得你咧都幾好人嘅。我覺得 Miss Yuen 係一個好搞笑嘅人。Miss Yuen 係好可愛嘅。我覺得咧，Miss Yuen 係一個好友善嘅人嚟嘅。我覺得咧，Miss Yuen 可能係世界上最好嘅地理老師。我覺得 Miss Yuen 咧係全世界最 fit 嘅地理老師，同埋咧佢又好人又 fit，真係好 fit。我覺得咧 Miss Yuen 咧係一個好有 fashion sense 嘅人嚟嘅，因為佢會成日襯得好靚咁啦。我覺得 Miss Yuen 咧係一個好盡心盡力啦、好親切嘅老師嚟嘅。我覺得 Miss Yuen 都幾得意。我覺得 Miss Yuen 係好溫柔嘅。我覺得 Miss Yuen 係一位好 cute 嘅好老師。我覺得咧，Miss Yuen 係個好得意啦、表情好多啦，同埋一個好可愛嘅最佳老師嚟嘅。我覺得你好傻、好掂、好得意。咁我心目中咧，我嘅 Miss Yuen 咧就係一個最敬愛嘅老師嚟嘅。我覺得你好傻啦，讀書又叻啦，個人又聰明啦，同埋咧教學真係好認真啦。我覺得咧 Miss Yuen 咧係一個超級可愛啦，又錫我哋啦，又成日請我哋食嘢啦，又好好人啦，好有錢啦嘅一個人嚟嘅。我覺得 Miss Yuen 同我係好有緣嘅人。我覺得我同 Miss Yuen 係好有緣嘅人。我覺得你係我嘅伯樂，我係你嘅千里馬。我哋有啲心底話想同你講㗎。Miss Yuen 我覺得上你堂係好開心啦，你對教學好有熱誠啦，咁上地理堂咧就學到好多嘢啦，咁上你堂咧都好開心嘅，都覺得喺 Form 7呢一年好彩遇到你啦，咁我A level 會努力啲考嘅，咁喺度講聲多謝你教導。我覺得你真係好好啊！多謝呢兩年嘅教導，希望你都記得我哋啦。多謝你呢一兩年嘅教導，我哋會永遠記得你。多謝 Miss Yuen 你咧呢1年半以嚟嘅教導啦，我咧上你嘅堂咧都係好開心嘅。咁咧平時咧就算考試啊，有時考得唔咁好咧，你都唔會即係鬧我哋考得好勁啦，就係會即係鼓勵我哋啦。有時咧去完旅行啊，又會買啲嘢俾我哋食啊，又會俾啲好靚嘅嘢我哋抽獎啊。咁我好多謝你啦，一直以嚟咧即係都鼓勵我哋，都係呢個預科嘅生涯咧就陪伴住我哋嘅。多謝你 ，I love you。Miss Yuen 好多謝你啊！呢兩年咧，你教導我哋咧好多嘢，咁咧上你堂咧都好好玩，咁同以前我間學校嘅上堂方式都好唔同啦，咁都為一人多。雖然咧成績可能唔好，但係我都會努力㗎。多謝你。唔知你記唔記得咧？當初咧我地理第一次板塊測驗嗰陣得1分啦，跟住你就好語重心長咁同我講咧，如果你就係咁樣落去咧，你地理就唔合格㗎啦。跟住我都好努力咁樣發奮讀書啦，咁最後咧都得到你紅顏一笑啦。咁嚟緊啲日子，我會努力做好我嘅建議，希望可以令你開心。多謝你一個嘅地理教學啦，有咗你嘅地理咧，我哋好中意上地理堂啦。以後咧地理咧，我咧希望可以攞好高分啦，因為為咗要回饋你嘅。咁樣因為咧有你嘅教學底下咧，我愛地理啊，我愛 Miss Yuen 啊，多謝。Miss Yuen，好多謝你呢1年幾嘅教導啦。咁由我Form 5對地理一知半解啦，到而家經過你嘅悉心教導咧，我開始對地理都有學地理有少少心得啦，真係好多謝你。好開心咧！呢兩年咧，有Miss Yuen你咧陪伴住我哋過呢2年嘅學科生活，好開心咧！我哋每一次上你嘅地理堂嘅時候咧，都係充滿住歡樂嘅。除咗咧學習之外咧，仲有好多咧值得回憶嘅時刻嘅。我覺得 Miss Yuen 你咧嘅教學咧好認真啦，好用心啦，都讓到我哋咧都會好放心咁樣去考呢個學校。中七都就快完啦，我會好用心咁樣去考好佢，我亦都好希望咧自己能夠喺地理堂裏面有一個好嘅成績。咁咧同時咧亦都好希望咧 Miss Yuen 你咧都會咧永遠都記住我哋7A班嘅。最後咧都好想講一句多謝你 Miss Yuen。咁我好多謝你嘅教導啦，同埋多謝你嗰粒 IQ 波，同埋我會翻嚟攞你部計數機嘅，等我。多謝。多謝你嘅教導，同埋對我哋7A咁好。多謝晒，多謝晒，我會攞 A 㗎。放心啦，我會攞 A 㗎，到時請你食飯。佢好真誠咁樣教學，真係令我好啦。多謝你嘅教導，好啦，拜拜。咁雖然咧地理科
個成績咧都唔係太好，咁係啦，喺嚟緊 A Level 會成功嘅書，我記得你話過呢個嘢㗎。其實咧，我真係好中意你啦，雖然咧我哋嘅成績唔係太好啦，係咯，跟住咧，但係你都會成日去鼓勵我哋嗰啲啦，咁咧。但係咧，雖然我哋成日咧都激到你話我哋又唔温書啦，又懶啦咁樣，但其實我有温書，我冇懶嘅喎，係啦。咁咧，好多謝你呢年半嘅教導啦。咁我都希望咧，我哋離開咗之後，你都會記得我哋啦。咁如果你買手信最好就寄埋俾我哋啦，係咪先？好啦，拜拜。嗨，我阿苗啊，有位做啊，多謝你呢年半嘅教導啦。雖然咧，我嘅地理都唔係咁好啦，仍然都係唔睇題目啦，又懶啦，又唔温書喎，真係唔死都冇用噶啦。但係你都仲未放棄喎，真係 good 啊你，真係最佳老師仲唔係你，繼續加油，亨利支持你。哇！又話俾你完。係我啊，咁咧多謝教導啦，呢兩樣嘢我真係好中意，我對你愛都唔知點講好，我愛你都愛佢。咁咧，我咧會好俾心機努力啊，又唔懶啦，又會睇題目啦，又會勤力啲啦，同埋唔知咩啦，冇嘢啦，拜拜。Hello Miss Yuen，好多謝咧你呢年幾嘅教導啦，我每次咧見到你咧都好想食嘢同埋好肚餓嘅，好多謝咧你成日咧請嘢食俾我哋食，同埋咧都知道咧你咧係好中意我哋班嘅，同埋咧真係好多謝成日買手信啦，同埋咧成日咧都話我哋懶啦，又話我哋唔温書咁樣啦，好多謝咧你咁用心嘅教導，我會好掛住你嘅，你都唔好唔記得我哋啦，拜拜。你先啦，呢兩年咧真係辛苦晒你啦，我哋咧成日上堂又瞓覺啦，跟住又要睇片啦，跟住考試差點咧又唔俾心機温書啦，又唔睇清楚題目啊，又唔識畫圖啊，唔識計數，總之咧你成日好勞氣啦，但係咧你仍然好錫我哋喎。節日嘅時候咧，成日都會記得請我哋食嘢啦，我哋去堆填區又話我哋申請啊，總之咧好多人見到好錫我哋嘅。呢兩年嚟咧，即係好多謝你嘅教導啊！呢兩年咧，我哋會加油㗎，我哋會睇清楚題目，我哋會努力温書㗎，我會掛住你㗎。我好多時都會覺得你係即係好真心對學生好啦，成日都會買禮物俾我哋啦。我相信係多到連會計師都冇辦法可以計算清楚。所以咧，我都即係特別對你好喎，你覺唔覺先？喺呢兩年入邊咧，我真係學咗好多嘢啊嚇！好多人問我點解對你咁好，等林欣彤話俾你知。原因很簡單，我喜愛最佳老師。拜拜。就拜拜 Miss Yuen。Miss Yuen，拜拜。拜拜 Miss Yuen。拜拜。拜拜 Miss Yuen。拜拜 Miss Yuen。拜拜。咁就再見啦，拜拜。呢段片呢，終於都嚟到尾聲。7A 班呢，好想喺度同 Miss Yuen 你講一聲多謝，多謝咧你呢2年嚟嘅教導，呢2年嚟咧為我哋不辭勞苦，付出咗好多好多。呢一切咧我哋都唔知點樣去回報你，但我哋淨係知道咧你喺我哋心入邊已經係一個最佳老師。面對離開嘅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唔捨得，我哋唔知道咧將來嘅時候大家會變成點樣。但好希望呢 Miss Yuen 你會記得曾經呢有一班好愛你嘅學生，好中意你嘅學生。我哋呢都好榮幸可以喺呢2年入邊呢遇到你。希望呢將來我哋呢都會記得對方，因為呢我哋係你嘅最好嘅學生，你呢係我哋最佳老師。再見啦，拜拜。